Hello， 係我係 Anna。咁咧而家咧我就試呢個嘅 Olay 嘅產品。咁我今日啱啱先攞到嘅，咁就睇下個效果會係點樣啦。今日係第一日啊，咁而家試下先咯喎。咁咧挑頭髮先。咁我之前咧一路咧都係試咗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咁我啲皮膚你睇到啦，其實好多斑點啦，呢啲位咧有好多毛孔啦，咁即係都幾粗啦。咁其實頭先去皮膚科嗰個醫生嗰度講，佢都係話呢啲問題，咁希望可以改善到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用呢個，呢個咧就係叫做 Clear Lotion。咁我試下先，因為呢排咧啲天氣好乾啊，我就唔用呢個嘅棉花啦，因為我驚會揩到啲皮膚咧會更加容易敏感，咁我就唯有用手啦。幾索，同埋都吸得好快，可能我啲皮膚底層太乾，一拍入去吸晒啦，冇乜味嘅喎，幾好嘅喎。跟住咧就應該係用佢嘅精華素，就係呢支。呢支咧，佢叫做 Discoloration Fighting Concentrate。咁我估應該佢個叫做亮膚透白精華。試下先。好，咁多啦。好，睇下點先。個質地唔係好結，同普通嘅精華好接近啦。都係一樣，好吸收，一搽就已經吸晒。好啦，吸得好快，可能我下次用多少少，因為佢都吸得幾快，得幾緊要。跟住咧，我就試佢呢個顏色，中文係特效修護顏色。咁咧話我呢度有啲細紋都好犀利喎，但係咁樣望落去咧，以為自己冇嘅，照機先見到，真係好弊。所以咧，一係就唔睇，睇咗咧就一定要信，同埋就要對症下藥啦。唔睇就真係冇眼睇嘅啫，係咪？個質地又唔係太過，睇下先，佢又唔算太過 cream 啦，咁都 OK， 即係唔會太腍，都幾易推。呢啲位，頭先話呢啲位嗰啲細紋比較犀利，我試下搽多啲啦。都 OK， 吸得都算快。好，最後啦，呢個倒轉咗嘅樣子，叫做抗皺緊膚霜，啱我哋呢啲上咗年紀嘅人用下。好，睇下先，個質地咧係咁樣嘅，咁嚟咯喎。佢又冇嗰個筆筆，如果佢有埋隻匙羹仔咧，我覺得就會更加好啦，因為感覺就會好啲。咁都係一啲個 texture 比較 rich 嘅面霜，冬天應該都 OK。咁我整咗咁多啊，今日試下先。以我今塊面應該都吸得幾快㗎啦，會。好，搽埋條頸先，你睇下呢度，係咪搽埋去冇蝕底？跟住咧，OK， 搽晒，搽完個感覺就都唔係好立，
應該都 OK， 朝頭早都可以。好啦，嗱，今日呢就試住咁多先。咁究竟之後有咩後果呢？遲同你哋講。拜拜。